有親子閱讀嘅孩子同冇親子閱讀嘅孩子有乜嘢分別？你可能估唔到呢一啲孩子之間嘅差距係3000萬字。學多咗字，閱讀能力提高。呢幾本書 Grace 唔使4日就睇完。一本先，你睇幾3耐？個鐘，一本呢？個幾鐘我都係，唔使1個鐘，唔使1個鐘。真嘅喎係。我覺得越早越好咯，即係可能由小學開始其實已經可以 recommend 呢樣嘢咯。我都覺得好神奇咯，因為佢哋本來可能係好抗拒學英文嘅，咁但係去到後期佢哋係竟然覺得透過一個電子嘅用品就好似打機咁樣啦，去互相去競爭啦，令到佢哋攞到好成績，咁變咗佢哋係唔再抗拒啦。我覺得真係非常之神奇嘅一件事。我諗係因為 Solid Memory 其實係會令到每個學生都會成功㗎。我現在有5000多個詞彙量，我未來打算在 DSE 中達到 Level 5或者以上，算是嗎？那詞彙量應該會達到2萬左右。我希望未來成為一個醫生。學校可將歷年校內英文科考試分數自行輸入系統，追蹤學生使用 Solid Memory 前後英文科考試排名嘅變化。95%有持續累積詞彙嘅學生喺學期考試中名次都錄得進步。反之，95%名次退步嘅學生，佢哋嘅原點大小冇乜嘢明顯變化。咁代表咗是否持續累積英語詞彙，係決定考試排名會否退步嘅確定因素。我之前係對於英文個閱讀卷咧係完全睇明啦，我就唔會去做前面閱讀嗰部分啦，我就會通常會做後面 grammar 啦，就會影響到我嘅英文成績好差啦。其實佢哋係積弱喺英文科，就係其實生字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咁我哋以往嗰啲 support exam evaluation form 永遠都係話 students 嘅 vocabulary bank 係唔多，所以啲卷就做得唔好咯，佢放得唔好咯。咁好啦，咁個問題係可以做啲咩先？咁我個 suggestion 就係、喂，你咪要做多啲 vocabulary building 嘅嘢咯。咁但係原來 build vocabulary 係唔得嘅。係我喺英文堂上面唔識嘅字咧，查字典之後咧係背唔到嘅。不過用呢個網站咧，我可以好輕鬆用好有趣嘅方法背到，我覺得好有用。其實我頭先未拍呢即係未錄影之前咧，我同咗2個同學仔咧就去咗間酒店食自助餐。點解去食自助餐呢？獎勵佢哋喺1年之內學習已經係超過咗1萬個單詞。我哋而家喺 Solid Memory 呢個 program 裏邊表現得最好嗰位同學咧，其實佢亦都唔係我哋喺嗰個年級裏邊考試最前列嘅同學。佢可以喺3個月裏邊可以學到1萬個英語生字，無論係閱讀卷啦、寫作卷啦，都有所提升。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俾到同學話俾佢知，原來我哋真係揾得個方法，只要你肯花時間咧，咁你就可以提升你嘅英文能力。有一日有個學生講：我學 Sir 點解唔早啲俾我哋用 Solid Memory？ 其實如果你早啲有嘅話，咁我就可以學多啲字啦。將呢個 Solid Memory 嘅軟件咧分享出去咧，就算英文幾差都可以有好大嘅進步。無論係寫作啊、聆聽啊，同埋説話，仲有可能你係講緊閱讀咧，都係有進步到，我覺得。未用 Solid Memory 之前咧，都係好難去讀得明啲英文，因為用咗 Solid Memory 咧，好似飛速咁進步緊。我覺得 Solid Memory 咧係幫到一啲能力較弱嘅學生咧，係因為佢可以喺當中咧攞到一啲嘅成就感，佢覺得自己可以做得到咯，咁可以有效愉快地學習咯。真係要有奇蹟先會攞到 Level 3，真係攞到 Level 3而入到 U 嘅，呢個真係奇蹟。